准許我進入你臂內靈魂內，即使你有別人等待，你別離開，列避開一前來，請不要問，其實這該不該。如狂風吹吧，如像會開，如浮沙捲吧，別要分析，要預料，長夜無盡美妙。若讓夜和我，為了知道透了，知不知一開始已發覺意外的不少，我早已為你瘋了耶。如戀火把這生燒焦，我愛你，你卻知多少？我早已為你瘋了吧。進入我震動靈魂內，可否愛意極難忍耐？我為誰生，為誰等，為誰來？得到你便全部踏得精彩。如狂風吹吧，像浪與沙，如浮沙捲吧，別要分析，要預料，長夜無盡美妙。若讓夜和我，為你知道透了，知不知一開始已發覺愛你不可知，我早已為你瘋了耶。而戀火把這心燒焦，我愛你，你卻知多少？我早已為你瘋了。若是我奔向你，原文會推開我嗎？婉拒或狂擁我，快用臂我說吧，熱吻吧，讓我為你瘋到唔記得講唱。已發覺我你不可知，我早已為你瘋了耶。而戀火把這心燒焦，我愛你，你卻知不少，我早已為你瘋了。瘋戀我吧，來瘋戀我吧，瘋戀我吧，狂瘋戀我吧，自己揀嘅歌竟然唔記得咗點唱，咩料？黐線！好啦，咁我哋揀咗呢一首，呢首咁嘅瘋了啊。OK， 係作曲米 ，yes 冇錯，我哋今日係顧家米一。真係笑爆嘴啦！自從上次呢個海韻之後，海韻我錄咗㗎啦，不過大家可能聽日或者後日先會聽到呢首歌。多謝 Sam 哥，多謝你嘅 Super Chat，Thank you。瘋了 ，yes 冇錯，瘋了加夠了正爆係嘛？夠了又係好聽嘅歌嚟嘅。我見大家話林憶蓮嘅，林憶蓮傾斜，唔係傾斜，呢個唔係傾斜，唔係傾斜係乜嘢？唔係，我諗到噶，跟住後尾終於諗到啦，係嘛？女殺手啊，唔係咪真？女殺手係咪嗰首啊？我唔知係咪嗰首，我唔識噶，係咪嗰首？女殺手係咪嗰首？我唔知啊，唔知係咪？OK， 我哋再揀多首。我睇下有啲咩咧係大家即係中意聽嘅歌。
好，我哋呢首都好耐冇唱啦，唱下呢首先。佢又唔叫快歌嘅，不過係比較輕鬆啲嘅歌嚇。涼風輕輕吹到，自然進了我耳襟。夏天偷去聽不見聲音，日子匆匆走過，會令我有百感生。記掛那一片景象繽紛，隨風輕輕吹到，你抱進了我的心。在一息間改變我一生，付出多少熱情也沒法去計得真，卻也不需再驚懼風雨侵。吹呀吹，讓這風吹，抹乾眼眸裏亮晶的眼淚。吹呀吹，讓這吹，哀傷統統帶走，管風裏是誰？從風沙初起，想到是季節變更，夢鬆醒卻歲月如飛奔。是否早定下來？你話我也會變心。慨嘆怎麼會久合終要分，狂風吹得起勁，朗月也要被閉引，泛起一片迷蒙塵埃感，掠走心裏一切美夢，帶去那歡欣，帶去我的愛，只是獨留痕。吹呀吹，讓這風吹，抹乾眼眸裏亮晶的眼淚。吹呀吹，讓這風吹，哀傷統統帶走，管風裏是誰？亮晶的眼淚，吹呀吹，讓這風吹，哀傷統統帶走。吹呀吹，讓這風吹，抹乾眼眸裏亮晶的眼淚。吹呀吹，讓這風吹，哀傷統統帶走。管風裏是誰？風的季節嗱，我哋咧今日咧又係啦，冇阿 V 佬都話齋，我哋今日咧真係好大風啊！即係頭先咧，除咗個大風吹之後咧，而家又嚟一個風的季節啊！嘿，嗱，講開大風吹咧，即係講開風呢家嘢啦嚇。喂，下個禮拜咧嚟緊啊，唔係嚟緊咧，其實都落雨喎。大家如果出街嘅話咧，記住帶多把傘啊，帶多把遮啊，咁咧咁就會比較好啲啦。啊，咁啊唔預防咩文？預防咧咁就唔會有呢個嘅濕身嘅情況啦嚇。咁所以咧記住啦，如果咧大家咧外出嘅時候咧，記住咧就帶多把遮嚇，縮骨遮又好，點樣都好啦。咁方便嘅就帶把縮骨遮啦嚇，咁就可以咧唔使擔心落雨啦，知道嘛？我應該要等 Andy 嚟唱啊！誒，我下個禮拜唱俾你聽。我試下先。我未唱過，我淨聽過 Andy 唱，張學友都聽過嘅。
我星期四唱俾你睇，你星期四使唔使翻工啊？使唔使翻工啊？暴風女神嗱，咁我今日想唱風先嗱，暴風女神啊，我都唔記得咗點唱啊，等下先下。等我睇下暴風女神爆咪喎，暴風女神。喂，係咪咁多人想聽暴風女神先？喂，睇嚟我哋要做一輯風啦，又再嚟啦，係嘛？暴風女神係咪真係要暴風女神啊？等下先下，好緊張。不羈的風唔識唱啊！睇先下，我睇下我仲記唔記得，試下先。猛風怒似狂龍，巨龍亂動亂中雷電，用疾勁暴力劃破這世界震裂天空。狂奔雨中，視野朦朧，狂叫着 Lorelei Sweet Lorelei 神秘的 Lorelei。於風眼中，活着只喜歡破壞，事後無助。曾在那揭不開的沙灘中，壓不低的戀火中，猛風當中，他擁抱我。這刻身邊只有風，停在那抹不清的追憶中，割不穿的空虛中，猛風當中只有我。跌碰碰再次抱到他於風中 Lorelei 狂風猛風怒似狂龍，巨浪亂動亂中雷電，用疾勁暴力劃破這世界震裂天空。狂奔雨中，視野朦朧，狂叫着 Lorelei Sweet Lorelei 神秘的 Lorelei 居於風眼中，活着只喜歡破壞，事後無助。曾在那揭不開的漆黑中，壓不低的戀火中，猛風當中，他擁抱我。這刻身邊只有風，停在那抹不清的追憶中，割不穿的空虛中，猛風當中只有我。跌跌碰碰再次發覺他於風中 Lorelei 曾在那揭不開的漆黑中，壓不低的戀火中，當風當中他擁抱我。這刻身邊只有風，停在那抹不清的追憶中，割不穿的空虛中，猛風當中只有我。跌跌碰碰再次發覺他於風中 Lorelei
Yeah. 唉，好熱啊！係今晚玩發個瘋，鐵定好啊！好，星期四鐵定好啊！好啊！多謝 Out 啦，多謝你嘅 Super Chat，Thank you， 多謝。落足7日雨係嘛？究竟唱得越嚟越好，我估唔到我仲記得點唱啊！其實我都有啲擔心嘅開頭啊，擔心爆咪啦，擔心我唱唔到啦咁樣。但係原來咧，我一路啤住，我一路啤住條生巴，千祈唔好爆，又冇爆喎。我唔知你哋聽有冇爆啦，但係咧，我聽即係我睇住條生巴，我就見佢就冇爆到嘅，應該就啱啱好嘅啲時間咁樣，唔係啲聲音啲時間黐線啲聲音，先可以揈頭啊嘛，唔得啊，唔可以揈頭呢個，小威女神。亂之咁就話咧，公司認同你今年嘅表現咧，下年就做4年，有能者居之啊嘛！我成日都咁講嘅，即係你有能者咧，就一定係比較多機會噶嘛，啱唔啱？所以咧，好事嚟嘅，即係佢覺得你好，咁下年就做死你嘅時候，咁啊證明咧，你下年又有機會去表現自己咯，跟住然之後又有機會再攞多 4.05%。俾支咪我係嘛？有關風嘅歌隨時都可以噏得出10首8首。哇！你哋實在太犀利，但我未必唱得到10首8首。我記得我之前咧做過一輯風嘅，呢個都好似係因為要做嗰輯風而學嘅歌嚟嘅。跟住之後就勁少唱呢首歌，因為咧呢首歌咧好難唱，對於女仔嚟講，即係你要唱到嗰種嘅味道咧，真係好難，所以我咧係好少去唱呢一首歌嘅，咁樣咯。好啦，其實我本身咧諗住咧就唱呢首歌嘅，風也有快又有慢，係嘅，都啱嘅。好，睇下先吓，因為我知道大家鍾意呢首歌，咁所以咧我就想唱呢首歌嘅。但係咧頭先就插咗呢一首《暴風女神》俾大家鍾意，唱唔到顧嘉偉，係唱唔到嘅時候就會顧嘉偉出現噶啦，跟住唔記得歌詞咧就林夕米出現啦，就咁樣，就係咁啦。我哋咧我想唱呢首嘅，其實因為咧我知道大家一唱呢一首咧就好開心嘅。好啦，咁我哋咧 last song 啦，好唔好啊？我哋最後呢一首歌，先好。先啊，仲有呢一個。喺邊啊？哦，係啊。OK，Come on, baby。來吧，倒轉地球，來吧，倒轉地球，送走擔憂。今天解放，只想要自由。天生我灑脱，別要叫我憂。假設要宣泄盡你死氣候，揮揮兩手，好好唱口，有戰有衝當你導遊。去遍尋開心的時候。
送走擔憂，要唞唞，信開心會長壽。來吧，倒轉地球，來吧，引爆大石頭，炸開手扣。今天解放只想要自由。天生我灑脱，別要叫我憂。假使越先是真你死氣候，快快兩手，好好長後，有戰有衝當你導遊，嚟啦吧！一起叫，玩返足夠，一起跳，否則生鏽，去遍尋開心的時候。派對時知情只剩就是未怕走。來吧，倒轉地球，全部自由密謀，送走擔憂，要唞唞，信開心會長壽。來吧，倒轉地球，來吧，引爆大石頭，炸開手扣。今天解放只想要自由。手勢嘛，去遍尋開心的時候。派對時知情只剩就是未怕走。來吧，倒轉地球，全部自由密謀，送走擔憂，要唞唞，信開心會長壽。來吧，倒轉地球，來吧，引爆大石頭，炸開手扣。今天解放只想要自由。只想要，今天解放只想要，今天解放只想要自由。我都已經唔記得邊度要去啦，其實。呢一個倒轉地球啊嚇，虛版。都唔係虛版，正常版嚟嘅呢個其實。等陣先啦，我揾啲聲先。OK， 去 OK， 好啦。Encore， 我已經唔記得個陶大宇個版係點唱。咩啊？就嚟俾小米反轉成個地球啊嘛！我掛住唱都冇睇住你哋嘅留言添。嗱，倒轉地球陶大宇版，我唔記得咗邊度要去啊！我唔記得邊度要去。陶大宇係啊，大家都陶大宇啊！多謝 Hilly， 多謝你嘅 Super Chat，Thank you，Raymond 哥紅咩啊？白板當紅鐘咩？白板當紅鐘啊？咩嚟？係咪上面我未睇到咧？睇下先。我都話你唱譚詠麟實有共鳴，但係今日好似冇乜點唱譚詠麟喎。OK， 好啦，上面睇晒啦。咁快就11點幾，係喲，背脊又塞晒咩？背脊又塞晒，濕晒係嘛？好高啊！好高，咩叫好高啊？好高啊！即係咩意思啊 ？Outlook 嗱，一開頭已經要開口係咩？係咩？我唔記得啦，真係。等我聽翻先。Hi， 玲姐你好啊，玲姐。Hi， 好啦，咁我哋咧見阿 Ken 亮啊 ，Ken 亮母親節快樂，晚上好，你好啊 Ken 亮
好啦，咁我哋咧今晚咧就係咁多咯喎，而家我哋去到11:19啦嚇，咁啊非常之好 high， 好 high 即係等於好高啊 ，OK， 我今日又學多咗一個生詞啦 ，outlook。係啦，咁我哋咧今日咧又即係直播咧就嚟到呢度啦嚇，咁我哋下次見面嘅時候咧就係星期四喎，星期四嘅晚上9點啊，晚上9點啊。咁所以咧，我哋今晚就到呢度啦。祝大家咧母親節快樂，預祝大家聽日咧同母親節咧，唔係同母親節，同母親咧就開開心心啦。其實日日都要開心，不過咧就聽日就可以多啲陪伴下母親啦。咁啊多謝大家，多謝。我唔止3秒嘅，我都有7秒嘅。係啦，咁啊希望咧大家今日咧睇小米嘅直播咧，亦都係開開心心啦嚇，咁啊可以有一個開心快樂嘅回憶咧，就送俾你哋，咁啊令到咧今晚咧你哋咧喺瞓覺嘅時間咧都可以咧好 sweet 咁樣瞓覺，有一個好夢啦嚇，咁講緊啲咩？21號嗰度咧，咁啊大家如果未報名嘅咧，就快啲報名啦！記住揾我個 WhatsApp 61668898記住咧就WhatsApp 我就同我報名咁咧另外咧就係咁多啦。咁就多謝咧，我哋今日咧嚟到嘅朋友啦，嚟到支持小米嘅朋友，所有嘅你哋啊，多謝你哋嘅陪伴啦，由8點半去到而家11點半啦，咁啊一路嘅陪伴啦，一路都冇離開過，非常之開心啊！多謝你哋啊，多謝你哋嘅支持，咁啊多謝你哋俾個 like 啦，亦都多謝你哋咧訂閱小米啊，咁再加上咧，如果咧大家都想咧多啲即係立即可以收到小米嘅通知嘅話咧，咁啊可以咧開埋個鐘仔，咁就可以咧就收到個通知咁樣噶啦好啦，咁咧我哋今日就真係到呢度啦，多謝 Baby 哥幫我做轉播啦，多謝球哥，多謝球哥，多謝肥仔啦，咁啊幫我喺快手同埋喺 Facebook、YouTube 上高咧嘅幫忙啊，咁另外咧亦都多謝咧我哋Paul Chow啦咁啊開始嘅時候幫我咧 mark 低啲嘅人名啦，咁亦都要多謝咧我哋嘅阿偉啦，上次咧阿偉幫我打咗呢個嘅歌單啦，多謝辛苦晒，因為我知道打歌單係好辛苦嘅多謝唔該晒嚇，咁多謝大家啦，咁我哋今日咧都有啲朋友咧就支持咗小米嘅，咁咧我都要咧多謝下贊助咗小米嘅朋友啊咁咧我哋會有呢一個嘅YouTube 嘅方面啦，我哋會有 Super Chat 嗰度開始講啦。咁我哋 Super Chat 嘅方面咧，我哋會有阿偉嘅支持啦，另外咧有多謝阿偉，咁啊另外咧仲有多謝阿初哥啦，多謝 Connie， 多謝阿 Will， 多謝戀之預感，多謝 Outlook， 多謝 Sam 哥。Thank you， 多謝你哋嘅支持，仲有多謝 Healy，Thank you， 多謝你哋喺 Super Chat 上高嘅支持嚇。咁另外咧，我哋咧喺呢一個嘅我哋喺呢個嘅叫做支付寶上高咧，我哋亦都要多謝咧 Simon 哥嘅支持啊！多謝榮哥 ，Thank you， 多謝你嘅支持啊！喺呢個嘅支付寶上高，咁另外咧多謝容生，多謝鄭小姐喺 PayMe 上高嘅支持。咁另外咧，我哋亦都要多謝，點解呢個係咁樣嘅？我係咪要入去睇下？我未見過呢個喎。OK， 好啦，好多謝咧呢個澳洲嘅 Patrick 哥，多謝你喺PayPal 上高嘅支持啊 ，Thank you。咁另外啦，亦都多謝興哥喺轉數快上高嘅支持，多謝 ，Thank you。咁亦都多謝我哋華華啦喺微信上高嘅支持啦，多謝球哥喺微信上高嘅支持啦。咁另外咧，仲有多謝有2位嘅朋友咧喺銀行嗰度入咗數俾小米嘅，亦都非常之多謝你2位，哇，2位都係低調嘅朋友，所以咧我哋就唔將名公開啦咁啊非常之多謝2位嘅支持啦，咁啊可以多謝大家，係啦，咁啊亦都要多謝我哋肥仔嘅靚花啦，同埋多謝偉嫂偉哥嘅Minions 公仔。好啦，我哋咧呢個多謝完一大輪之後咧，咁我哋真係要 offline 啦咁啊非常之感謝大家，多謝。我哋星期四晚上嘅8點半，唔係星期四晚上9點鐘，我哋再見大家啦。好啦，拜拜。